歡迎翻到嚟8月27號 U 仔 Podcast，俾個 like 又遊歸。好，今日講兩單嘢啊！哇，呢個西藏啊，泥石流啊，咩料啊？好少我聽到呢啲嘢喎，泥石流喎。啲專家話咧，就話嗰啲威力如5.2級地震啊！哇，好恐怖啊，好驚啊，真係。咁啊，第二單睇下咩移英3年嘅香港人啊！受氣啊，唔開心豬啊！呢條港女話咩陸軍呢個英國嘅服務業啊，哎呀，好啊，睇下泥石流先。咁呢，就喺呢個中尼邊境發生呢一個泥石流啊，直至到香港時間啊，已經超過157具遺體啊。中方確認咗呢，死咗3個噶啦，最少整體死亡人數增至160人。哇，恐怖啊！呢啲我睇過嗰條短片啊，好似明日之後嗰啲咁樣噶，冇得翻轉頭噶啦。其實基本你喺嗰個位呢，死硬噶啦，根本就啲石頭咁樣衝落嚟啊，大佬，仲衰過海嘯啊，死硬噶，幾廿萬粒石咁樣嘅衝力撞落你度。鐵甲人都死啦，講真係咪啊？咁點樣呢？嗱，根據美國地質調查局錄得啦，一個強烈地震信號啊！哇，好恐怖啊！咁呢個尼泊爾同中國西藏邊境發生4.4級嘅地震啊！嗱，根據呢個 USGS 啊，佢嘅分析就話啦，當其時呢係一個大規模岩石及冰川塔撞擊谷底啊！哇，原來關冰川事噶，咁就產生咗一啲類似地震嘅 signal 啦。咁嚟山崩嗰一刻咧，就釋放咗5.2級嘅地震啊！講真啦，喂，呢啲嘢真係冇得講啊！即係我都覺得香港真係福地嚟嘅，又冇海嘯，又冇地震，又冇泥石流，係頂多幾個颱風嘅啫。嗰啲颱風係濕碎啦，係咪？基本真係香港真係福地啊！真係冇咩嗰啲天災人禍，好少啊，真係好少，係嘛？你話去日本咁樣，唔係海嘯係地震，唉，泰國都地震啦，係咪啊？記唔記得上年啊？所以話呢，真係珍惜咯。我哋投胎到喺香港，其實真係珍惜，都幾新收來嘅福氣，係嘛？呢啲政府資助啊，各樣嘢都真係我哋唔死嘅，真係福地嚟嘅。我哋都有福之人啊！大家聽到我哋呢個頻道都全部都香港人。咁呢，嗱，有啲人就唔珍惜香港啦。咁移英就喺度阿支阿租啦，睇下條女講咩先。咁以為點啊？換個世界啦，好開心心啦，兜兜轉轉3年間受嘅氣，竟然比喺香港30年嘅更加大鑊。有個移英港女啊，中港女添啊，要加個中字添啊，中產啊，係中產嗰隻啊。咁喺網上陸軍英國服務業嘅惡頂就話自己咧當地頻頻受氣。個次數多過喺香港30年啊！唉，我同你講啦，你哋啲眼界太細啦，即係你有冇試過俾人歧視啊？你哋有冇去過外國㗎？其實你去美國、去英國走一轉，去歐洲走一轉，你試下俾人歧視，你就知道你唔會去呢啲地方住啦，師兄，真係。你有冇試過喺條街行下俾啲死鬼仔撩啊？你有冇試過行下？你敢唔敢？你唔敢反擊噶？成班嗰啲死鬼仔鬧你嗰啲咩好多噶？唉，我都費事講啦。你哋個眼界就係睇自己想睇嘅嘢喺度幻想，俾人歧視調翻轉咁講啦，好簡單啫嘛。嗱，你話你未試過去其他地方，咁你留喺香港，你換轉你。喺一個南亞裔嘅角度，你睇翻香港人，你睇南亞裔，你會唔會有歧視佢呢？係咪先？你冇出聲，但係你感覺呢？你自問問心，你問心嗰句，你有冇睇低人哋一級先？你有冇見到啲南亞裔、巴基斯坦？你有冇覺得佢哋點先？啱唔啱啊？你問心啊，你唔需要答我㗎，係咪啊？咁咪係咯，只不過人哋鬼仔講埋出口咁解啫嘛，係嘛？即係我覺得，如果你問我。移民真係噶，你去日本都係俾人歧視噶啦，你去旅行都唔使講住啦，
你去旅行都 feel 到啦。嗰陣時喺嗰個藥妝店遇到個阿叔，又嗱同你講，尤其啲上年紀嗰啲阿叔啊，日本仔啊，歧視得更勁啊！我同你講，有個阿叔一把年紀去做收銀，嗰陣時唔係啲東京大阪嚟嘅，唔知去咗啲咩好偏僻嗰啲地方嚟嘅。有間藥妝店有個阿叔，哇！佢歧視我，歧視到咧，我未行埋去已經西口西面眼超超噶啦。係啊，我嗰陣時都知咩料噶啦嚇，我個 friend 都 feel 到啊。我個 friend 其實本身自己個人都好隨和啊，冇乜所謂啦咁啲，佢都 feel 到嗰種氣場啊。係啊，所以你話咩移咩日本啊咩，唉講真，你問我移民真係大陸噶咋。係啊，點解啊？大陸嘅人係睇起你哋香港人一線噶，你係備受尊重一線噶，識唔識嘢啊？知唔知咩叫做人啊？真係要教，真係。你去一啲地方，梗係要人哋睇得起你一線嘅地方，你先 happy 噶嘛。你去英國，人哋當你咩啊巴基斯坦噶咋，當你咩啊南亞裔噶咋，真係。人哋個政府都開埋口啦，戇格格咁真係唔教你做人，真係唔得噶，真係。都傻更更咁，又交重稅又成咁樣走過去。唉，好講翻嚟先。因為點解今日咁樣咧？因為我食咗早餐翻嚟開台啊，食飽咗精神啊。平時開台就起身就開嘅啦嘛。因為今朝趕住去食 McGriddle。嗱咁講咩咧？嗱條女26號 Fresh 嗰度阿芝阿 Jo 啦，又話自己啦，已經3年滿腹牢騷啊。唉，嚟咗3年啦。受氣次數多過我喺香港30年啊！受咗啲咩氣呢？嗱，收貨受氣，搬屋受氣，揾人審計受氣，揾人做 marketing 受氣，去超市買嘢俾人打尖，仲要俾收銀完全受氣，賣樓受氣，咪係咯？我頭先咪講晒俾你聽咯，師兄，人哋當你南亞裔啫嘛，人哋當你走佬嘅難民嚟嘅咋，師兄師姐。係咪啊？講晒啊已經，即係點解啲鬼佬咁中意去啲泰國嗰啲住啫？大佬人哋受尊重，即係唔好話咩啦。屌你見到鬼佬，你都望高佢兩線啦。你即係個感覺啱唔啱啊？即係你不屑佢，但係你內心都唔會，即係都會尊重佢啦，係咪啊？人哋鬼佬人就係咁閪噶啦，唉，明唔明啊？即係好似我哋呢啲香港人，我哋去到啲譬如大陸啊，唔好講深圳啦，你去啲偏少少嗰啲人啊。聽到香港人3個字就尊敬你噶，啲大陸人講噶，唔係我講噶。係啊，好啦，咁啊點樣呢？唉，咁啊樓主啊接住啊回應啲補充啦，又話自己受氣咧就唔係單純講態度嘅，而係講到咧做一半唔撈啦、反口啦、留難啦、撈騷啦呢啲行為，係啦，就話自己俾人哋放飛機放咗好多次。其實講真啦，香港真係數一數二噶啦，嗰個誠信係啊，真係噶，香港人真係誠信數一數二，即係我自己都係啦。應承得過你嘅嘢，點都交俾你啊！講真係。咁啲網民腰心腰肺啊，反嘲樓主啊，拋下一句冷淡就話啦，人離鄉賤啊，未聽過咩咁樣，咪係咯，細路仔都識啦，師兄，唔好話咩香唔香啊，你地頭蟲都惡啲啦，係咪啊？啱唔啱啊？咁啊有人話啦，你咁辛苦翻嚟咯，唔好煩啦咁樣。咁有啲同路人咧就一齊數當地嘅惡行啊，就話啦，激動就話啦，係啦，班人根本唔會同我哋講道理啊，分是非黑白啊，只係下下鬥無賴鬥蠢。我哋就係知鬼佬係咁噶啦。喂，啲鬼佬係咁噶咯，你唔係而家先知啊嘛，師兄，你真係。喂，你唔係未去過旅行噶嘛？喂，鬼佬係咁噶啦，講無賴噶啦，你唔係啊？即係，喂，你唔係第一先知啊嘛？喂，你移民之前你冇做功課嘅咩？我知好似我咁啊，我諗住翻深圳住啊，我踩線踩足成年，我先會搬過去啦。即係譬如我而家我中意萬象嗰邊，我都係不斷喺萬象度玩一年，熟習晒啦。真係 happy，講真，真係 happy，唉，一流，真係好開心，係啊。好開心，啲嘢又唔係貴，合理咯。即係雖然個價錢同香港差唔多，甚至乎有些少貴過香港，但係其實我覺得 OK 咯，開心咯，空間咯，
更何況香港人咁要面，成日都話人哋唔尊重你，你去英國死得啦！你只係下等公民嚟㗎咋，唉。好啦，今日咁多先，俾個 like，拜拜。